各位 HiFi 發燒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唔知大家有冇睇我之前有影片呢？關於個 Griffon 貴豐 Diablo 333嘅合併機啊。咁如果大家未睇呢，都係 click 翻上嗰個連結啦。咁啊，嗰次試聽呢部333呢，就用咗呢個同廠原配嘅 EOS 嘅坐地喇叭。咁我今次呢條影片呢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EOS 嘅坐地喇叭。不過今次呢，就唔係用333嚟推，我想試下咧用其他 M 去推佢。睇佢聲音表現如何，咁同埋咧睇佢適應性大唔大啊？咁同埋今次我試聽呢對喇叭咧，我發覺咧呢對喇叭嘅能量感都相當之大啊，所以我都花咗啲時間去調教佢啊。所以今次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玩靚呢對喇叭。咁啊未開始之前咧，先賣一賣廣告啊。咁你大家睇條影片咧，仲未訂閱 HiFi 發燒台咧，就快啲訂閱啦。因為當你訂閱咗之後咧，你就會收到好多咧有關呢個音響器材啊、唱片嘅資訊啊。好，唔講咁多，去片。咁呢對咧貴豐 EOS 嘅坐地喇叭咧，其實喺設計上高咧都有好多特色嘅。不過咧，我喺未講佢嘅設計特色之前咧，我想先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點樣去玩呢對喇叭。因為呢對喇叭咧，我都花咗好多時間咧去調教咧，先出到我覺得滿意嘅聲音啊。You can check out anytime you like, but you can never leave. 咁啊，當呢對喇叭咧送到嚟嗰陣時咧，咁我就連個保護腳都冇拆咧，就擺低，咁啊就咁接翻落器材嗰度，就咁開聲。咁啊初步聽咧都覺得聲音唔錯㗎。咁啊之後咧，因為要試其他嘢啊，咁啊自然將對喇叭咧擺開咗啦。咁啊當嗰啲其他嘢試完之後咧，我啊正式去認真試個喇叭啦。咁我當然啦，將嗰個保護腳都拆開啦，咁啊釘腳直接落地啦，咁啊度好晒水平。咁啊之後咧就駁埋呢個 Diablo 333，咁啊諗住同廠一套西裝，咁一定冇死啦。咁因為咧之前咧喺呢個德國慕尼黑咧都聽過呢個 Diablo 333推過 EOS 嘅喇叭，咁我發覺聲音都唔錯啊。不過當我一開聲咧，我發覺咧完全唔似我預期嘅聲音啊。我發覺咧對喇叭嘅能量感好大啊。咁啊其實能量感大咧係一個好事啊。不過咧佢嘅能量感咧唔單止係低頻啊，佢連個高頻嘅能量感都好大啊。咁其實咧一開始咧見到佢個高音單元咧喺個直徑34mm 嘅皮高音咧，其實我都預咗能量感應該好大，不過咧就冇預計咁大啊，所以變咗咧開得細聲嗰陣時咧就冇嘢聽，但係開得大聲嗰陣時咧就覺得好嘈啊。咁當然啦，音響想玩得靚聲咧，自然要通過調教啊嘛。咁我就慢慢咧開始調教呢對喇叭。咁我頭先咪提到咧呢對喇叭高頻能量感比較大啊，咁我就慢慢咧減少呢對喇叭嘅叨煙角度啊。咁同埋原廠咧就跟咗一張紙，就用嚟擺喺喇叭上高嘅。咁我嚟睇下咧唔同嘅叨煙角度咧，去調校呢個喇叭後邊嘅指撥掣，調到唔同嘅位置。咁啊分別係1、2、3。咁我今次咧將呢個喇叭咧調到大約4度左右啦。我最後咧就根據佢嘅建議咧，將喇叭背後嘅指撥掣咧就撥到3。咁嗰陣時出嚟嘅高音咧就真係柔順好多。不過咧都未到我理想啊。咁既然聲音未到理想咧，咁自然再諗辦法啦。咁我知道呢個喇叭咧係個低音反射式嘅設計啊，咁同埋佢個低音反射式個窿咧，嗰個設計都好獨特㗎。原來佢前面一個冚㗎，咁可以咧試下冚住前面，咁令到個低音反射孔咧向後，或者冚住後邊嘅低音反射孔，令到個低音反射孔咧向前啊。咁啊，既然未搞掂呢對喇叭嘅能量感，咁啊，即管試下咧，將呢個蓋咧冚去喇叭背後嗰個反射孔啦。咁我發覺咧，冚咗背後個反射孔咧，個低頻量感咧真係會少咗噶。但係對於高頻嘅能量感咧，真係無補於事啊。所以最後咧都只好還原翻啦。咁我都有試過咧換唔同嘅線材啊，不過我覺得咧好似係一個錯去冚另外一個錯啊，始終咧都揾唔到嗰個關鍵位啊。咁最後諗無可諗啊，不如睇翻咧上一年咧慕尼黑音響展咧貴豐嘅展房嗰啲影片啊。
咁我發覺咧，當時呢個 EOS 2咧嗰個喇叭嘅釘腳咧係有加到個保護蓋嘅，咁啊不妨咧試一試加翻個保護蓋聽一聽。點知加翻之後咧，我發覺啲聲音嘅平衡度咧即刻翻晒嚟啊！唔單止話高頻咧係冇咁強嘅能量啊，而且低頻能量感都多咗啊！咁啊整體咧真係可以話平衡翻晒啊！終於咧就揾到呢個喇叭靚聲嘅關鍵位啊！咁同埋之後我睇翻個說明書咧，原來呢個喇叭個說明書裏邊都提到咧，如果大家個地板係硬地板咧，就建議咧用翻呢個保護蓋。咁如果大家個地板係地氈地咧，就可以用尖釘。所以今次一個好好嘅教訓，證明大家咧一定要睇說明書啦。握你的手，卻被你推落，聽見你眼中翻飛的寂寞。咁既然呢對喇叭聲音咧都調好咗啦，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呢對喇叭嘅特色啊。咁佢係一對咧2路2單元低音反射式嘅坐地喇叭。咁而佢高音單元咧就用咗34mm 皮振膜嘅高音單元，咁而個中低音單元咧就7.5寸碳纖維振膜，咁啊中間咧就加咗個活塞環啊，所以令到振膜咧推動空氣嗰陣時咧更加穩定啊，咁可以減少個失真，提高呢個傳真度啊。佢嘅聲箱咧係上窄下闊啊，前後咧都傾斜㗎，咁一個八角形嘅設計啊，咁啊廠方咧稱為 Stealth 啊，即係有呢個隱形戰機嘅意味啊。咁而聲箱咧做到咁複雜咧，都係為咗減少聲箱裏邊嘅駐波，咁自然咧就可以提升喇叭嘅隱形能力啊。同埋廠方咧亦都有一個咧專利嘅波道技術啊 ，Line Porting 啊。咁啊，通過咧聲箱裏邊咧特殊嘅阻離設計啊，咁啊令到60至到80赫茲以上嘅背波咧，可以通過呢個低音反射孔咧導出啦，咁令到聲音咧更加清晰同埋爽快啊！咁啊，仲有一樣咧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個底座咧同埋呢個安裝高音個前帳板咧，係由紙張高壓而成嘅板材啊。據講咧有呢個調聲作用㗎，可以減低個聲箱共振。仲有咧喇叭前面咧唔係用呢個喇叭網㗎。係用咗啲好幼嘅繩咧嚟代替啊！咁呢個咧唔單止係為咗靚啊，仲可以有調聲嘅作用啊！所以冇乜必要咧都唔好拆走佢啊！咁啊講翻個釘腳啊，廠方咧都跟咗個6角匙噶，咁可以喺上邊咧調校呢個高低水平，相當之方便啊！咁啊另外除咗喇叭前帳板咧有4條坑紋嘅裝飾咧，原來喇叭底部兩邊咧都有類似嘅裝飾噶。咁啊至於喇叭背後咧係一個升高彎嘅接駁。咁而喇叭個插座咧，同呢個 Diabo 333嘅喇叭插座一樣咧，都可以咧用呢個焦同埋叉嘅。咁啊，指撥掣咧就係因應呢個滔煙角度嚟調校啦。咁呢對喇叭靈敏度咧係91個 dB，咁而平均嘅阻抗咧就係6歐，咁而最低咧只會跌到3.8歐，所以對喇叭咧都好容易夾後級嘅。今次咧試聽完呢對 EOS 嘅坐地喇叭咧，咁我覺得佢個聲底咧都唔算重音色㗎，佢都可以咧表現翻配合器材本身嘅聲底啊，所以我覺得咧夾其他 M 咧都冇乜問題啊，同埋咧佢都唔算難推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用呢個細瓦數膽去推佢咧，可能就未必發揮到佢嘅能量感啊。而我今次咧就用咗個參考嘅冰文嘅前後級咧去推佢，嗰個聲音咧都係偏向咧忠實還原嘅。
咁呢對喇叭咧，如果以呢個坐地喇叭嚟計咧，佢都唔算大對啊。咁同埋每邊咧只係得2個單元啊。不過佢播出嚟嘅聲音咧，真係好有規模感㗎，完全咧唔似個 size 可以播出嚟嘅聲音感覺啊。所以播一啲大動態嘅交響樂咧，都完全考佢唔到啊。同埋咧可以話任爆唔嬲啊！真係開到好大聲咧，都完全唔會失真啊。咁啊，當佢播啲交響樂嗰陣時咧，無論個定位感啊、個層次感啊，同埋嗰個音場嘅深闊度咧，佢都係好好咁表現到出嚟㗎。咁啊，聽到呢對喇叭咧有咁大嘅能量感啊，咁啊搞到我咧揾翻呢一張好耐冇聽嘅 Duran Duran The Wild Boy 呢個45轉 single 嚟播啊！咁呢類咁 rock 嘅 music 咧，當然要開得好大聲咧先過癮㗎。咁呢對喇叭咧，就算開到好大聲咧，都完全唔會失真啊！咁同埋咧真係 rock 得起㗎。咁之後咧，我更加咧揾到啲 metal 嚟播啊，佢都完全對版啊！咁啊，呢幾日咧我就猛喺度播一啲 single 啊，真係估唔到呢對喇叭咧播一啲重型搖滾音樂咧，佢都完全可以駕馭得到啊！咁啊，當然大家唔好誤會，唔係播其他嘢唔掂，只係咧估唔到呢對喇叭竟然 rock 得起啊！當然啦，試完呢個氣勢都要試下個幼細噶嘛。咁啊揾翻啲人聲嚟播啊。咁我發覺呢個 EOS 咧，佢唔屬於厚聲底嘅喇叭，不過咧佢播人聲咧都完全唔薄噶。咁同埋咧佢都好容易反映出咧播放個唱片嘅質素啊。咁同埋呢對喇叭咧，雖然個噪音角度咧唔係好大啊，不過佢播人聲嗰個口型大細啊，同埋個高度咧都可以話相當準確啊。Guess it's gonna be a cold, lonely summer, and I feel the emptiness. I send you all my love every day in a letter and seal it with a kiss. EOS 嘅聲音咧係好生猛、好活潑㗎。咁啊，播啲音樂裏邊嘅細節咧，佢都可以好明確咁表現到出嚟啊。咁啊，播放一啲咧好優美動人嘅小提琴音樂咧，嗰啲韻味咧都可以播得到出嚟，係好有情感㗎。咁啊，證明呢對喇叭咧唔單止話有氣勢啊，幼細方面咧都完全收貨。今次咧試聽呢對 EOS 嘅坐地喇叭咧，我有用到呢個同廠嘅 Diabo 333去推佢，亦都有用其他嘅擴音機去推佢㗎。咁令我咧更加了解到呢個喇叭嘅優點同埋缺點啊。咁我覺得呢個喇叭優點同埋缺點咧，都同樣嚟自個34mm 嘅皮高音啊。咁呢個高音咧，如果大家駕馭唔到咧，會覺得個高音過強啊，有一種勞嘈嘅感覺啊。咁當大家咧調個校到平衡咧，亦都會俾呢個高音個能量感所吸引啊。咁啊，加上咧呢個中低音單元咧，佢嘅實力咧都係超乎我想象啊，所以令到呢個喇叭咧整體個連貫性都好好啊。咁啊出嚟嘅聲音咧係好活潑、好傳真㗎。咁同埋嗰種氣度咧，真係超乎呢個喇叭嘅 size 啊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喜歡咧，記得分享、訂閱、按讚 Hi-Fi 發燒台，同埋 Hi-Fi 發燒台咧加入咗會員制啊。如果大家喜歡咧，都可以加入成為呢個 Hi-Fi 發燒台嘅會員。好啦，下次見。